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黃啊。今期帶大家睇嘅呢個單位咧，就111平方啊，3房2廁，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嚟㗎，非常之通風舒服啊。先嚟到入門口呢邊，入門口呢度咧就有一個入戶花園喺呢一個位置㗎啦。呢個空間可以擺鞋架喺度啦。咁採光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呢個位置。再入翻嚟飯廳呢邊。飯廳呢度擺放咗張4人嘅長形餐台，空間都仲係好闊落嘅。入翻嚟廚房啦，廚房一個 L 字形嘅間隔，抽油煙機、煮食爐，一個中度嘅使用痕跡。呢度有消毒碗櫃，咁呢邊係配咗台3門雪櫃喺度噶啦。一個雙水槽嘅星盤啦，有2扇明窗。出面呢邊就係生活陽台啦，生活陽台就朝南向望花園嘅。喺度擺放咗一台洗衣機喺度啦，可以喺度洗衫晾衫嘅。再出翻嚟客廳啦，客廳呢邊開間有3.5米嘅，呢度就配咗一套歐式嘅大梳化喺度啦，有茶几，有電視櫃。不過客廳呢邊就冇配備到電視機同埋冷氣嘅。出到嚟就係呢個景觀陽台啦，景觀陽台朝北向嘅，望出去嘅視野真係非常之開揚啊！前面係冇任何遮擋，望到呢個城市景嘅。再俾大家睇下佢陽台呢邊嘅空間。咁我哋再入去休息區呢一邊。先嚟到呢度就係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啦，一個名廁嚟嘅。呢邊梳妝鏡、洗手台、馬桶同埋呢個淋浴區嚇。過隔離呢度第一個房間，呢度擺咗張5尺床喺度，就冇配到衣櫃嘅單邊落床。房間呢邊都係望去呢個開揚嘅呢個城市景啊。對面呢邊第2個房間，呢間房亦都係一張5尺床嚟嘅，隔離有一個洗衣櫃。將床拉埋少少嘅話，可以做到係3邊落床嘅。呢邊係望入面花園嘅呢個景觀嘅。最後就嚟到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邊係一張6尺床啦。隔離有一個衣櫃喺呢一度，做到係3邊落床嘅。隔離呢邊套間，梳妝鏡、洗手台、馬桶同埋呢個淋浴區。主人房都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啊，兩邊開咗窗。主人房呢邊係南向望花園嘅都係。咁而家呢一個單位業主放租就係2500一個月嘅。咁如果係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朋友，可以 call 我攞更多嘅資料㗎。或者關注我，我會分享更多嘅樓盤資訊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